冇陪嘅，要掂平衡。哦，我捉住佢手指吧。得啊，飛嚟。唔好咁樣話，即係你搞喎。佢似嗰啲嘢似寫話佢話。你咳到咳到個頭嗰度啊！我又嚇過喎，食屎啊你！除非佢係男人啫。哇！少子都話你係男人婆呢兩個字真係。身為漂亮。再見。